Chairman，吹咩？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咧 Chairman TV 啊，吹咩不專業影評啊，又係我阿倫良儀同大家介紹電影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咧要介紹嘅呢一套電影咧，就係《刺殺小說家2》啊。咁《刺殺小說家1》啦，我自己咧就冇睇過嘅。今次都好多謝阿 Hyman 啊，請我去睇呢一套戲啦。咁1同埋2咧，確實係有相連嘅，但係咧，獨立睇咧亦都可以嘅，咁我咧就未睇過1，就走咗去睇個2啦。咁2嘅開頭咧，其實咧都會講翻少少咧1嘅連貫性嘅嘢喺度嘅，即係佢快咁樣講啦。咁啦，未入戲院之前啦，我自己咧就收到一張都幾靚嘅戲飛啦，都影咗俾大家睇嘅。咁入到戲院之後啦，就發現咗，確實係幾正嘅嗰套電影，我自己睇落呢，反而係有少少呢覺得似呢套祖宗交戰外星人嗰啲少許嘅橋段啦，都係有一啲現代啊同埋古裝嘅穿越嘅。但係今次呢，確實係非常之得意啊，因為呢唔係一套普通嘅穿越劇嚟嘅，係有啲似打機啊。佢呢個網絡小說啦，又有啲似呢個電玩世界啦，係個人入咗個遊戲嗰度，即係個人入咗個小說嗰度。咁睇下嘅時候呢，又有啲似呢先前韓國嘅嗰套電影呢，咩全知讀者視角啊。咁確實係有啲相似嘅，但係唔同嘅嘢呢，就係唔似打遊戲嗰種感覺，即係唔會升 level 啊，唔會練到啲咩絕技啊，咁嗰啲呢，喺呢一套電影呢，都係唔會出現嘅。咁佢會講翻啦，第2集嘅一開頭啦，講翻第1集發生過嘅事啦，就係佢哋幾個 main 嘅主角點樣去殺死一隻赤髮鬼嘅。咁嗰隻赤髮鬼呢，其實我開頭一睇嘅時候呢，我有啲混亂嘅，因為嗰隻赤髮鬼呢，根本同《封神》入邊嗰個殷鈞咧，佢變咗嗰隻藍色咧，跟住有3頭6臂嗰隻嘢咧，根本咧個樣係一模一樣嘅。但係赤髮鬼就係紅色頭髮一個頭，但係有4隻手定6隻手咁樣啦，所以咧嗰個感覺咧係非常之相似嘅。咁今次呢一套電影一走入去嘅時候咧，原本咧就係諗住以為係一啲殺手嘅故事啦，咁佢講到刺殺小說家咁樣啦，咁原來咧係兩回事嚟嘅。其實係講一個小說嘅人物點樣走出嚟刺殺現實嘅人物，所以咧確實係幾得意㗎吓，即係佢嗰個玩法啦。咁今次咧呢一個嘅吹咩嘅不專業影評咧嘅吹咩電影推介咧，我自己咧就係俾咗4分嘅。咁呢4分啦，我自己都有寫到啦，就係咧感覺咧就真係好似呢個祖宗交戰外星人啦，又好似呢個全知讀者視角嘅，但係咧佢哋嗰個玩法咧有少許唔同。今次呢一個咧就係自己入咗自己嘅小說，自己改寫自己嘅小說，但係咧現實生活咧竟然係俾小說入邊嘅人去改寫啊！咁第2集啦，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咧幾引人入勝嘅。咁第1集係點咧？我而家都未知。咁因為我都未揾到，好似 Netflix 啊同埋 Disney Plus 咧都未有得上嘅。咁我睇下其他嘅頻道，咁我會唔會揾得翻嚟睇？咁就再同大家去 compare 下第1集同埋第2集嗰個分別啦。咁第2集咧嗰個結尾咧，係有彩蛋嘅，咁大家就要留意翻啦，因為咧佢介紹咗一啲嘢咧，係好似第1集、第2集嘅角色都未出現過嘅嘢嚟嘅，咁可能就話俾大家聽，就係會有第3集啦。咁所以咧，趁佢未出第3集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可以入戲院睇個第2集，然後咧再
揾渠道去睇埋第一集，或者睇完第一集覺得好睇，先至再走入戲院嗰度睇第二集啦。咁今次咧其實都真係一個咧非一般嘅異世界穿越啊！就係咧冇睇第一集咧都可以直接睇第二集嘅劇情啦，就唔單止係緊張刺激啦，仲要咧非常搞笑嘅。嗱，呢一樣嘢咧，我同其他朋友咧都有傾過嘅，就係阿鄧超啊嗰個明嘅壞人啦，喺今套劇裏邊，咁佢咧就飾演呢個赤髮鬼嘅呢一個角色。喺我腦海裏邊咧，鄧超咧以前咧非常之型仔噶嘛，應該係喺集結號嘅時候啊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但係唔知點解啦，去咗美人魚咧，諗起佢嗰個報案中心咧嘅時候，報案嗰個美人魚嗰個魚頭人身嗰個火柴人嗰個咧，係唔知由幾時開始佢係幾嚴肅都好啦，都變咗呢個搞笑角色咯。咁所以咧，就算今次啦呢一個刺殺小說家2裏邊啦，佢都係勁多呢啲，就算係一個壞人啊、惡魔啊，佢都係充滿着呢一個搞笑嘅氣氛喺裏邊嘅。完全都唔明啊，佢係咪俾人哋 shape 咗佢個 shape 係咁樣咧？咁真係估唔到啊！穿越片咧都可以咁玩法啊，係由異世界即係小説個故事穿越翻出嚟現代啊！咁慶餘年嘅話咧都唔係咁玩嘅，慶餘年都係講自己飛入去嘅小説啦。今次咧係相反，再相反。直頭之後咧，可以去到變咗好似隨意門啊，甚至哆啦 A 夢時光機咁添啊！咁就唔劇透咁多俾大家聽嘅，咁就係講住呢啲先啦。咁啊，大家咧都記得啦，不妨入戲院嗰度睇下啦，準備睇埋個第3集啊！我係覺得咧一定會有呢一個第3集嘅，因為咧佢嗰個故事嗰個結尾彩蛋咧，好明顯咁樣話俾你聽咧係未完嘅，咁所以啦，大家咧都要密切咁樣留意啦。咁今次咧呢一套嘅CG 啦，其實都做得咧非常之出色啊！因為而家咧國內啦好多嘅遊戲啊，或者其他嘅 animation 啊，嗰個 3D rendering 啦都做得好正啦，所以今次咧真係超正，因為佢哋嘅班底咧就係《流浪地球》嘅特技團隊嚟嘅。咁《流浪地球》即係阿劉慈欣嗰套啦，咁確實非常之正嘅。大家都知道劉慈欣都另外一套勁出名嘅《三體》啦，大家睇咗未咧？咁今次咧佢哋係《流浪地球》嘅班底去做咧，確實非常之出色。嗰啲CG 係做得好精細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好多嘅嘢都係喺實景拍攝啦。除咗你話佢入咗嗰個異世界嘅小說空間之外啦，咁其實成套嘅故事啦都有講到呢啲友情啊、親情啊喺裏邊嘅，所以大家都不妨咧入去睇嘅。咁我亦都要推介一下咧，大家要睇嗰個小朋友嘅角色。咁個小朋友嘅角色咧，好似叫做黃聖迪啊。咁咧其實咧佢就係喺另外一套咧咩默殺嗰度咧出現過嘅。咁佢演得真係非常之好。咁我開頭咧以為佢哇呢個女仔演得咁正，係咪廿幾歲人嘅咧？咁後來咧喺維基解密嗰度咧就揾到咧，原來佢而家得15歲嘅咋。佢自己咧就已經演過呢個刺殺小說家啦，呢個默殺啦，然後就有呢個刺殺小說家2啊，等等等等啦。哇，做得真係非常之好啊！所以大家一定要入去咧支持一下呢一套電影啦。好啦，今日咧要介紹嘅咧就係咁多啦。咁今次咧我都俾分都俾幾高嘅，確實咧係俾咗呢個4星嘅。咁點解唔俾到5星咧？實在咧好睇，但係咧太多嘢咧，好似同其他近排我哋睇嘅電影咧太過接近同太過相似啊！佢雖然有爆位，但係未去到咁爆，所以我唔能夠俾咁高分啦。咁大家中意嘅就不妨入戲院嗰度睇下啦，唔中意嘅話就可以等到啲串流平台啊有得睇嘅時候再睇啦。今日咧就介紹到咁多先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